尾今日翻到嚟，大家萬眾期待我哋呢個 channel 呼聲最高嘅中冷晒貨。我哋今日咧請嚟嘅嘉賓咧，我都聽咗一啲佢好值得同大家分享嘅經歷，點稱呼你啊？問題，阿豆腐佬，不如首先講下啲輕鬆少少嘅。可以啊，呢個係每一個男仔都會經歷過嘅。你嘅第一次咧，永遠都係揾唔到，係你係永遠都唔知嗰個結構邊個位先係可以進入得到。但其實呢個我係有少少疑問嘅，成日都覺得你未食過豬肉都見過豬。No， 因為咧佢係一個好大嘅結構，好大嘅，佢個結構係分上中與下，即係會插錯窿。嗱，應該係咁講，因為你分上中下啦。你睇 AV 啊，你睇片嘅時候咧，你永遠都會覺得佢係成塊都插得入，但係唔係噶嘛，佢只係最下嗰個，即係最近屎眼嗰個位係插得入嘅啫嘛。咁第一次就係咁做，你係咁做，佢係一個好美妙嘅一樣嘢。創造者創造呢樣嘢出嚟嘅時候係好複雜嘅一件事，咁你永遠咧都會以為第一次嘅時候咧，你就會以為成塊都可以插。咁嗰個女仔係咪第一次？嗰個女仔唔係第一次，所以我係請求唔做。但我想問嗰個過程維持咗幾耐？即係揾唔到同埋插亂咁插。揾咗好耐，好似唐三藏去取西經咁樣嘅。好耐，跟住個女仔開始頂唔順。有冇主動幫你？佢冇主動幫我。其實係好尷尬嘅呢件事。其實我都有遇過一啲揾唔到嘅。但係其實尷尬個位咧，即係喺女仔嘅 angle 係點啊？我梗係幫你定係唔幫你好啊？你又唔問我，你又亂咁懟。但係如果我幫你，又顯得哇，我好似好老手咁樣。我覺得嗰個女仔係經歷緊同一個思路。當然啦，我作為一個 gentleman，咁我就好有禮貌咁問佢可唔可以協助下我啦。咁佢就協助咗我嘅。我想知你嗰句説話係點樣？我你可唔可以幫人？我話唔好意思啊。我話你可唔可以幫我啊？咁樣佢幫咗我啦，咁係入到嘅，但係嗰次係冇大肚。咁你有冇好驚唔小心？嗰刻係冇好驚嘅，事後就好驚啦。因為咧掹車邊先掹翻出嚟，就射咗落去個肚度，跟住就俾佢屌我啦。咁你啲男人全部都係咁嘅，跟住我嗰刻就有少少 back 出嚟，全部都係咁。咦？全部？我哋都慣咗唔大嘅。即係我覺得係每一個男人第一次都會遇到嘅一個困難。你唔代表所有嘅男人，大家男人喺下面可以留言，你係咪啊？你有冇揾唔到窿先？你有冇揾唔到窿先？冇揾唔到窿啊！好，下一個啦。我諗呢個係大家男性都會體驗，又係所有人都體驗過。因為女性嘅結構係好複雜。佢嘅節奏咧係比較多嘅，咁有啲女仔就可能佢自己都唔清楚自己嘅節奏啦，咁就未必洗得太乾淨，會有啲積嘅，會有啲渣，會有啲渣嘅。點樣嘅渣？係介乎於豆腐同埋豆腐花嘅渣之間嘅嗰種 texture。夜晚嚟嘅，咁熄晒燈啦，咁但係嗰啲豆腐渣嘅白色就格外明顯。熄晒燈，但係你見到豆腐渣識發光。反光嘅嗰下，咁我見到就你等下先，你見到個情況係喺佢嗰度見到，定係喺床度見到，定係喺你嗰度？未跌出嚟嘅，未跌出嚟嘅 ，OK 嘅，仲黐住嘅。見到佢嘅甜品之後咧，我就喺度諗，我係咪應該要同佢講咧？我同佢講又好似唔係好尊重佢咁，奶啦係咪先？喂，但係我又要更正下各位男士嘅一個謬誤，其實都唔係一件特別有味道嘅一樣嘢嚟。但我想問下臭唔臭嘅？唔臭㗎，其實唔臭咁，即係我覺得因個人而異啦。你唔好流眼淚先啦。同埋你舐咗係唔覺，除咗豆腐渣之外，你有其他嘢。咁你有冇發現你舐完之後佢乾淨？好乾淨，完全冇晒。我嗰陣個 mindset 就係我唔想再見到呢堆嘢，咁可以點解決？我叫你清豆腐啊！舐咗佢咪得咯，舐咗佢就冇問題㗎啦。咁舐咗一兩分鐘之後真係好乾淨，就變晒淨係一啲正常嘅分泌，咁就可以繼續啦。咁我唔通拎翻出嚟咩咧？天啊！唔係你唔覺得我 gentleman 呢件事？我覺得我係一個好仗義嘅人啊！我覺得如果佢係你聞落唔臭嘅話咧，嗰個感覺咧冇咁 bad。我閉咗氣嘅，我落水嗰下係閉氣嘅。咁當然我望到嗰下，我同佢有啲距離，我未必聞到啦。因為我哋以前咧有鹹魚哥啦，係分享過，如果真係有異味嘅話咧，係一除褲已經成間屋。唔係嗰啲係有病啊！
其實私密處嘅感染咧係有好多唔同嘅原因，好多人咧都以為佢淨係發生喺性愛唔乾淨啦，或者衞生唔好嘅情況下。我以為真係咁樣喎。所以其實好多男仔女仔都會對此有誤會。私密處嘅感染咧，其實抵抗力變差啦，或者天氣問題啦，即係好似香港好潮濕咁樣啦，或者壓力大成日忍尿，以上呢啲情況咧，其實都會出現私密處感染嘅。其實我身邊好多嘅女仔朋友咧，幾乎都出現過私密處感染，或者係有念珠菌等等嘅問題。咁症狀咧，可能就係成日都尿急啦，或者下面有痕癢啦，或者灼痛啦，或者有異味啦，甚至有你頭先講嘅豆腐渣等等嘅問題咧，其實就係念珠菌嘅問題。其實咧最多人驚就係我頭先你同我講嗰個情況啦，我就話其實佢有機會係翻發嘅，因為咧念珠菌或者私密處感染呢個問題咧，其實佢係一個不停會翻發嘅一個病，就好似濕疹或者係一啲氣管敏感咁樣。咁你話係要一路睇醫生？定係點解一世都有啊？咁又唔使嘅，都有嘢可以幫到手嘅，就同大家推介呢一款我一直都有食開嘅，佢就係 Proven 女士專用嘅益生菌加蔓越莓。其實我好耐之前咧都有介紹過佢噶啦，之前有睇呢個節目嘅觀眾應該都知道。咁其實喺呢一段期間咧，我一直都有保持食佢。佢高濃度嘅蔓越莓咧係可以平衡私密處嘅酸鹼值。咁呢樣嘢咧真係好緊要嘅，因為咁樣咧先至可以有效防禦壞菌入侵嘅。而佢嘅益生菌配方再加上針對私密處嘅嘉士乳酸菌，可以改善痕癢啦、異味啦同埋豆腐渣等等嘅問題嘅。最正嘅係咧，因為佢嘅益生菌配方咧，食完之後咧排便都暢順咗好多。但係我又一直都有呢個問題嘅，一食完之後咧，每一日咧都係通暢咁樣去廁所。屌真係得嘅咩？食下益生菌就得？真係咁 work， 同埋真係方便嘅。我之前咧試過去廁所嘅時候咧，開始有少少灼痛啦、痕痕癢癢嘅感覺。我諗好多女仔應該都有同樣嘅煩惱㗎啦。即刻知道嚟料啦，好似好想翻發咁樣，咁就即刻衝去拍2粒。咁食完咧，第2日就真係冇事。平時嘅話咧，就每日1粒去做防護就 OK 啦。食咗佢之後咧，轉季啊或者壓力大嘅時候咧，都冇再翻發啦。就連嚟 M 前後嗰啲敏感不適嘅情況咧，都冇晒啦。Proven 仲有埋英國 MHRA 安管局認證，咁就可以食得好安心啦。如果大家都想試下嘅話咧，就可以喺3月6號至19號喺萬寧同埋 Free Can 嘅門市同埋官網買 Proven 女士益生菌都可以有9折優惠㗎。之後每一盒都只需要359個1，建議大家趁機會就好入手啦。你都可以買翻啲俾你女朋友試下。Yes， 終於唔使食豆腐渣。好啦，咁翻嚟，聽到你個豆腐渣個喉嚨都有少少唔舒服。幾鹹啊！咁除咗豆腐渣之外，仲有冇一啲嘢同大家分享啊？咁啊當然有啦。之前有一個女朋友啦，咁佢係一個比較需求大啲嘅女仔。咁有一日大家想要嘅時候咧，就但係咁啱就去就嚟咁嗰日其實我哋 shopping 緊嘅喺出邊，咁跟住就突然間話不如博嘢啦。點解會轉接得咁唔自然？就係你 M，咁我哋就即係急腳翻屋企博嘢，趕嘅真係趕時間，因為個 time 嗰個時間咧係得翻2個鐘頭嘅空檔。點解佢嚟 M 可以精準到去以鐘頭嚟計？我唔知啊，係咪你女仔 feel 到啊？冇㗎，我係唔會知㗎。咁如果係咁，女仔唔會漏 M 啦。咁啊係嘅，咁我唔知佢點樣 feel 到啦。咁跟住咧，總之佢就其實可能佢已經 feel 到出緊嚟喎嚇，夾住等啲嘢唔出嚟咁樣。跟住又捉我翻屋企啦，咁啊真係多。咁但係咧，多過一半咧，好似出血。嗱，嗰次有大肚，我係見到個肚咧開始慢慢變色，開始越嚟越有呢個手勢係越嚟越有色澤。咁我知瀨嘢係好多嘅，定係咪開始拉絲、血絲。咁咧，但係你知道女仔嚟 M 嘅時候，除咗血之外，係有其他分泌嘅嘛，即係先前嗰啲白帶啊嗰啲嘢咧。咁佢唔知點解好撚多白帶。咁但係佢白帶想奶啊？等先，佢嘅白帶係多到佢係結為咗一個半液體半硬體嘅狀態，即係啫喱狀嘅一個狀態。啫喱狀嘅白帶，啫喱狀嘅白帶。咁啱啱我講啦，開始帶血絲嘅時候咧，咁就開始拉埋其他嘢出嚟。拉咗個仔出嚟，拉下，屌你，拉咗嚿啫喱出嚟。乜撚嘢啊？你講咩啊？我仲要唔係就咁拉出嚟，咁你知科嘢嘅時候係一啲程序嘢啦，你有時入咗去會成碌掹翻出嚟，跟住再入翻去咁樣。咁我有一下成碌掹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掹咗嚿啫喱出嚟，跌撚咗落張床度，跟住我就望住。有陣時嗰嚿啫喱係咩顏？白白地半透明咁樣樣。哇！呢個我真係聞所未聞過呢件事。咁我就望住嚿啫喱啦。但因為嚟 M 嘅女仔咧，有機會啲 M 會結成血塊嘅。可能我睇得唔清楚，因為都係啲昏暗嘅環境嚟嘅。
咁總之就有皮嘢跌咗落張床度啦，咁我就望住個大嚿嘅，好大嚿㗎，即係一個蚊銀再大啲啲。你有冇食過嗰啲舉藥啊？嗰啲一包包毒啊，包咗嗰啲舉藥，跟住佢就跌咗落張床。你又想舐下？我望住個舉藥，佢就望住我，望住我舉藥啦。佢自己都望到嘅佢。望到嘅，佢望到嘅，因為嗰日係狗仔式嘅。咁佢可能向後望嘅時候就望到有舉藥跌咗落張床度啦。咁我就問佢咩嚟㗎？作為人都有好奇心㗎嘛，係咪先？但係豆腐渣我知係豆腐渣啊嘛，啫喱我未見過啊！嗰個語氣嘅問係點樣問？啊，嗰個係一個講國語嘅女仔嚟嘅，咁我就問：這是啥玩意兒？這是什麼？咁佢就可能係分泌啦。咁我就冇理啦，你知啦，我豆腐渣都唔理，啫喱呢啲咁嘅嘢，我真係唔理啦。我咬。我冇理佢嘅，咁我跟住我就一路抽插啦，我啫喱就一路喺下邊咁樣，跟住去到成件事完咗之後，佢係溶咗啊！啲啫喱溶咗一灘液體咁嘅嘢。係真係㗎，係真係。但係我想講之後咧，我就發覺，原來呢個女仔喺嚟 M 前後咧，佢係會舉藥。特別濕嘅，即係特別潤滑，因為佢嘅白帶嘅分泌咁樣，係咁啱嗰一次特別多，佢結成一個舉藥咁嘅嘢啫。咁講起濕唔濕呢個話題，你知香港冬天天氣會好乾燥啦，咁屋鳩都係嘅，即係平時喺冬天可能打飛機嘅時候咧，都會就住手，可能唔好扯得咁行。會撕裂啦。咁有一次咧就係啱啱我話佢喺嚟 M 前後先至會比較濕潤啲，但係嚟 M 以外嘅時候咧佢係乾。同一個女仔嚟嘅。同一個女仔嚟嘅，同一個女仔嚟嘅，係比較乾。冬天搏嘢，佢又唔嚟 M，咁嗰次我又冇帶套。咁所以我嘅肌膚係直接係掂到佢嘅結構啦，咁但係佢嘅結構就深烤唔濕潤啦，咁我嘅龜頭亦都比較乾燥啦。用結構嚟講，呢樣嘢真係好好笑。所以入去嘅時候係好撚痛，係入唔到。我想問你有冇割包皮？我係冇割包皮，所以我係好撚多皮，好撚多可以乾燥嘅地方。好撚都可以扯開。係啦。咁跟住咧，一入去嘅時候，我 feel 到啲乸乸地，仆街啦，咩事咧咁樣？嗰種乸乸地係同我平時打飛機嗰種感覺係一模一樣。咁我拉翻出嚟嘅時候咧，就見到係有一條打橫嘅一條血痕，但係我撕裂咗。我頂帽仔一分圍。點樣？係冇一分圍二咁誇張嘅。想問下打橫嗰樣嘢係咩結構啊？即係嗱，你 show 你嘅手出嚟，係啦咁樣啦，咁你當你嘅手指公係個龜頭啊，佢就喺你嘅第一節嗰個位，就係有一條打橫嘅血痕喺度，即係喺龜頭啊嗰個位我係撕裂咗。咁但係出於對於女方嘅尊重咧，我都係繼續。Oh my god！我都忍唔住夾住我個雖然我冇夠得，真係好痛。我係要翻去廁所搽一搽 cream。所以大家冬天煲嘢係要做好一個保護嘅。其實女仔都係需要嘅，因為女仔咧，如果喺乾燥嘅情況下做咧，其實佢下面都會因為摩擦得勁咧。尤其是我呢啲咁持久嗰啲咧，係會出煙嘅。OK， 呢個我唔想深究啊。除咗濕同乾，仲有冇啲？我諗下先，即係有時咧情趣咧，你會唔係除晒所有衫噶嘛？我發覺咧呢一個女仔嘅體液啦，乾咗之後咧係會變得好顯眼嘅，尤其是啲黑色衫嘅上面。即係有啲積，係好多積。咁嗰次咧，我就冇除晒衫啦，亦都冇帶套啦。我係出咗街之後先發覺成件衫嘅下半部分都係一笪笪好似雲朵咁啊，好詩意嘅食。呢個小分享啫，大家煲完嘢最好換衫啦，一係就搲高啲件衫啦。出咗街幾耐之後發覺？都半日㗎，條女又唔同我講喎，仆街。除咗你頭先講嗰啲你好多嘅女性伴侶之外，我聽講你都有啲男人 KTV 嘅故事。我想講 KTV 呢樣嘢，大家喺未成熟嘅時候以為係唱歌嘅地方 ，no， 佢係一個揾專業談情嘅地方。有啲少少唔識點答。我哋係咪下一集再分享？係冇錯，咁大家就可以期待下一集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。